今晚係煲呢個番茄薯仔豬骨湯。呢啲就係煲湯嘅主要材料啦。首先將薯仔去皮，薯仔去皮後沖洗乾淨，薯仔用滾刀法切開一嚿嚿，盛起備用。番茄沖洗乾淨，用刀將番茄切開一解解。薑一粒，去皮後將薑切片備用。水滾咗啦，放嚿燒豬骨落去，用筷子將佢拖一拖水，主要作用係去咗豬骨表面嗰啲肥油，跟住就可以將佢夾返起啦。攞個智能煲出嚟，放啲油，放啲薑片落去，跟住就撳翻熱掣，將啲薑片爆香。薑片爆香咗啦，咁樣我哋放啲番茄落去，等啲番茄喺個煲度炒一陣，見到啲番茄都開始慢慢變軟咗啦。咁樣我哋就加入薯仔，用筷子將佢撈勻，炒佢一陣，再加入大約1.5公升嘅凍水，再放入已經飛咗水嘅燒豬骨。跟住就可以冚蓋，跟住就可以熄返嗰個翻熱掣，跟住就再按呢個煲湯鍵，大約等咗30幾分鐘，煲湯已經煲好咗啦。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加入少少鹽調味。用殼將佢兜勻，一碗消暑夏日嘅番茄薯仔豬骨湯，咁樣就煲好咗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